好 ，JSM 2012-1A 嘅第24题，呢一题咧就讲到电池嘅内电阻系一ohm， 咁即系话咧呢一个位系有一个内电阻一ohm 喺呢一个线路里边，咁而家就话呢一抽嘢咁样咧，就将个伏特计咧摆喺呢个八ohm 呢一度，个情况会点样？个伏特计嘅读数系点样？嗱，首先我諗咧，同學咧就有一個習慣先，就咩習慣呢？通常如果你面對呢一類嘅問題咧，就要將個電路咧就重畫啦。咁咧嗱，你會見到上邊呢兩個夾埋，其實就係一個十 ohm 嚟嘅；下邊呢兩個夾埋，其實又係一個十 ohm 嚟嘅。咁跟住個電池嘅內電阻就係一 ohm。嗱，你要。呢一度咧唔可以即太低能啊！十 ohm 同十 ohm 夾埋就係五 ohm， 咁跟住呢個內電阻就係一 ohm。好啦，嗱，原來咁樣嘅時候咧，你個腦裏邊啲數學就要快咯喎！原來嗰個結構變成咁樣，咁即係話整體嚟講咧，呢度5:1啊嘛，5:1，咁即係話咧前邊。呢一抽嘢係能夠攞到10V 電壓，個內電阻係食咗你2V 電壓。個十同個二點樣搞出嚟嘅咧？就係前半節呢一段係等於12去乘以5+1，你佔咗5，所以前半節就佔咗10，後半節就佔咗2。好啦，當我哋知道呢一個位咁樣打橫。是佔了 10V 的時候，那個伏特計的讀數就以10作為一個基礎，就給兩樣東西去分，就乘以2+8裡面你佔了8，那就是10來到乘以10/8，那個情況這裡就會變成 8V， 那所以這題的答案就會是 C。